Hello，大家好。平時打機定做嘢，最驚一定係見到硬碟空間不足。今日就同大家示範下點樣幫呢部機大補加條 SSD。循例都要介紹下部機先。正面呢度有個開關，轉過嚟睇睇個底盤，呢度有4粒螺絲，只要擰開佢哋就可以裝啦。話時話，呢部機個胃口真係好大，官方話佢支援晒所有牌子嘅 PCIe 3.0同4.0嘅 NVMe SSD。最癲係咩？係每一條 slot 竟然可以食到8TB。今日我哋準備咗呢條1TB 嘅 SSD，我哋而家即刻喐手拎開呢4粒螺絲，揭開底蓋嗰陣，大家要記住溫柔啲，小心唔好撞到入面啲零件。你睇呢度原裝已經有一條 SSD，而隔籬呢個吉位就係我哋今日嘅目標。等等，喺插落去之前，有個動作一定要做，就係要先擰開呢粒鎖位螺絲。我哋將條新 SSD 慢慢咁插入去，你睇下個位真係 fit 到漏油。最後將頭先粒螺絲鎖反好，固定住條 SSD。冇咗佢，你就鎖唔穩條 SSD 噶啦。最後一步，冚翻個底蓋，拎翻埋嗰4粒螺絲，咁就正式完工。係咪易過借火呢？下次部機唔夠位，大家可以試下自己動手。滿足感爆棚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